喂，快啲啦，喂，天黑啦！係咩？有俾我冇啊？你秘密武器睇唔到㗎。我未知啊。哦，哇！你做咩事啊？你做咩事啊？你做乜打橫啊？好嬲啊！打橫喎！你綁鞋帶佢去咗側邊啦已經，玩嘢咯就係。我可能用個尾上到喎。哇！硬嚟啊！嗱，而家招。喂，又係咁樣嘅，唔關事㗎。你唔好攞下先。冇應該。呃佢而家我長開，遲咗交。總之佢任何。佢都未上，佢成架車攞後啲啦。教練去教佢，教極都唔聽。幾時去丹桂山嚟啊？仲係唔係？好啦，出發時。你都想我去咩㗎係嘛？洗得瀟灑啲啦，嗬。我嘅80都係咁浪啦。呢唔係人都有，人都冇喎。哎呀！施工一嚟即刻發威添，施工一到即刻發威。係靠左啊，咪靠右啊？施工衰咗添今次。施工睇住師傅嚟。喂，好嘢！我哋睇啦，你知唔知啊？睇啦，大佬我點知？你知唔知啊？做乜咁慢嘅？壞咗啊？慳油啊！咁係啊，90都幾重啊！上咁新嘅？噴過油。彈弓喎！大哥，本身係咪硬啲定咩啊？我唔同噴過油啊，舊晒啊！你又玩嘢？繼續磨啦，繼續磨啦！佢特登要磨胎噶嘛？撞落去！好大層啊！好大層啊！繼續啦，繼續啦！點解㗎？都未出煙。扭咗少少，扭咗得啦，上到啦，根本上啦。上到㗎啦。佢特登㗎，啲胎平啊！好啦。喺度玩嘢啫。